喺宋朝嘅一個晚上，一男一女喺張床大戰300場。10個月後嘅一個晚上，嗰個女人變咗做阿娘。佢丈夫怕佢內傷就求神裝香，佢生仔生到好似打仗，自烈生個嗱聲歌唱，呼吸唔會衰，親人同住力生出個絕世寶貝，陣痛半天亦唔怕攰，為我看到你出世，嗌一聲娘親，更加辛苦都唔後悔。可惜佢叫做差啲昏迷，到蘇克個頭都未出嚟，佢生到第2日朝早雞啼，終於生得出個仔。小夫自願做大夫，拯救老百姓人民，收取超級貴獎金。需要太過勤奮，網絡專業就夠穩。不過如果你睇完冇錢俾，我會執劑藥俾你，等你快快過身。我自願做政府公務員。問題唔需要處理完，然而揾袋數碼問錢，一要問責口風就算。哇，好叻仔啊！包拯呢？我立志做個一品官，審理案件我最喜歡。
次做官，他你不如去做教自想要發圍，就要奸，就要貪婪，做官最緊要貪，最緊要貪。奮鬥就是為了一天，終將是成全父親當貪官，不想辜負兩路期望。若有天能穿上這件袍，為民眾討回公道，當然有錢嘅犯人有着數。我得咗啦！阿爹阿娘，盡是我倚仗，日出那時就會去開封，有咩説話要盡快講啦，我就走啦。
哋係來西法國特別嚟廣東運動技術機動太空總署派嚟㗎。我唔係姓鄭嘅。當初點解會？你人姓何傳啊？睇唔見包虎啊，布滿白燈籠，擺到明我係審緊校㗎啦。係，我唔得閒招呼你哋啊！請。鄭先生。我唔係姓鄭。當初。你睇唔見？嗰個係電字，嗰個唔係鄭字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姓包嘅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咧就唔係好熟中國嘅傳統文化。我見到你掛到滿屋燈籠，我以為你慶祝緊咩節日添。無稽之談啊你！包先生，其實咧係都會死㗎，都會。我好難住咁快㗎嘛。你諗嘢唔夠周詳啊！我都嚇唔交你個富貴啊！你小心啲講嘢啊，周圍會有報應㗎。我冚家咪就已經成咧就不能復生，再樂觀啲面對啊！聽我講，係驚天大地震，但係可唔可以有人入去慢慢講咧？真係唔該晒你啊！有話快講，有屁快放。OK。你講乜嘢話嚟嚇？講中文得唔得？唱得唔得啊？是但啦。Music。中文啊！我哋懷疑月球上邊有高智慧生物，佢哋隨時會替人類沿途甚至忽發。我哋好口水救佢哋個腦中，但一佢哋落嚟佔領地球，我哋唔識得。似話當真㗎，驚咧！雖然我真係好討厭佢哋講咁乜，但係我感覺做事係請繼續唱。我哋懷疑月球上面有高智慧生物，我哋要先將佢毀滅，以防萬一。However, our investigation just knows much. 呢位高知名性教What of much luck? 阿芬子嚟啊！爆車，係上爆車嚟講。係啊，係可能嘅話。佢係來西華科特嘅賓館真埋美術專輯太空總署嘅3K萬調查。係西人出嚟嘅。你個西人啊！呢個西人啊！經過全球地理調查之後，我哋發現呢度係最適合做觀察嘅地點，所以想麻煩你借你屋企少少位啫，俾我哋保證唔使分手命，我哋會記起你，事成之後，全世界多謝你。呢度算大，地方大啊，冇乜所謂啊，算啦。呢度有個窿喎，我睇下先先嚇。我想問下，你話做乜嘢研究啊？調查月球上面係咪有高智慧生物？但係要確定這事情需要時間，所以我哋要地方一笪做長期性觀察。喂，你哋落嚟睇下，如果要少少位嘅話，應該夠㗎啦。Mr. Lucas，OK？You，喂，佢就講啊，呢個係神交啊，一條位嘅。Light change。平安佛典轉運風車有冇梳頭？冰糖葫蘆晨早流流要喺度開工離晒大譜，一文七轉運程會扭轉，保你冚家平安。買風車送啷啷，你殘到要化妝，係咪想壓細路？喂，我價錢最公道唔算高，我好驚你走數，日日交永真係做幾單彈散揾食艱難，我一文錢都唔會減，收入好參牙。
咁多貨，今日寄俾我，你知嘛？呢個係大錯特錯，會唔會朝早做生意前係要俾我？我知啦，起名翻到咋？好叻喎，我呢個係彌天大錯。正傳，你哋已經唔係第一次㗎啦！你哋唔送俾我，諗住等我自己買，真係風趣。我就唔會逼你哋結業嘅，但係你哋必嚟緊呢一年夠膽幫襯佢哋4個嘅，我就捉晒你哋班共犯翻去坐監。啲貨咁樣俾人攞，感覺似大街大巷要全攞。我哋錯就錯在太過熱鬧。你有冇試過？你有冇試過？你錯就錯在得罪咗我。咁你哋俾咗嘢我未啊？啊？咁樣落去我哋唔使做生意㗎啦。你審嘅，你係咪唔記得咗呢個鋪位？呢個鋪位，呢個鋪位，仲有呢個、嗰個、呢個同埋嗰個鋪位，全部都係我爹爹㗎。我要你升級就升級，執笠就執笠。喂，有錢大晒啊！係啊，哎呀，係你啊，靚女，咁快就後悔啦？不過唔緊要㗎，我啲銀兩仲喺度等緊你，我細佬又喺度等緊你，最緊要係你個大唔永遠為我而開。賤格！天啊，遲早收你啊！幫手啊！你笑咩？你呢句講小心啲啊！助你唔好意思啊，我平時唔係咁嘅。女仔之家，估唔到你都幾好功夫㗎喎。咁我平時啊一個人點都有兩把散手傍下身嘅。粗魯啲有乜所謂啊？最緊要個人好，好。咪係嚇？你今日又嚟行市集啦？係啊，你哋今日生意多嘛？唉，生意多，生痔瘡就我哋份。繼續咁樣落去啊！開工遲早俾你睇下民不聊生㗎。等我幫襯你哋。唉，冇啊！啱啱個鐘大人話。我知，我聽到。
人哋就惡勢力，我哋就得細細力，邊有得打？咦，好靚喎！我要呢個。多謝。咦？多謝。花明你真係好啊，全靠你，我哋先有收入。我係咪未瞓醒？點解你夾咁？我實際上理論上，多謝你花明，每次都幫晒我哋咁多，全靠你，我哋先有收入咋。嚇？乜除咗我之外，你哋冇其他人買嘢㗎啦？理論上有嘅，即係我哋有時幾個會互相幫襯下。我係咪未瞓醒？點解依家可以有一位女子咁靚？嗰個邊個嚟㗎？包拯啊，龍舟嚟㗎，老細嚟㗎，考進士一考即中啊！仲有咧，成績仲好好添㗎。不過爹娘過咗身，搞到人好憔悴，所以咪冇做官咯。哦，原來受咗咁大打擊，唔怪咧，好似痴痴呆呆咁啊！怎麼以下間可以有一位女子這樣美？明亮眼睛，柔弱女性，係公子見到都會傾情，美貌令我起勁，已經成明亮眼睛。我眼都平吸睛，一見鍾情。姑娘，你知貴姓方未？柳花明，柳姑娘山重水亦無路，柳暗花明又一村。會啊，劉姑娘。公子你咧？小弟包勝，你可以稱呼我係包拯。包公子你好，我聽講你係做官喎。國無異説，無生自大運，傾城金子見，傾國金子見。地眼隨收後，書上是分，公權無形啊，一知石柳公子唔單止，包公子唔單止。繼續。仲文采飛揚，唔怪得知迷到天下間女子。為咗你，我已將所識嘅全部講晒出嚟㗎啦。口甜舌滑。舌頭滑唔滑，咁啊要試過先要知嘅。公子你壞啊！男子唔壞，女子唔壞啊！你婆婆啊？個孫咧？阿柳姑娘，我哋頭先講到邊一度啊？我都冇同你講過嘢。我講嘢咩頭先？
跟住翻嚟睇住，及下呢班人有冇幫襯佢哋啊？哎呀，好啦，見到一個去食興啊嘛。但係我哋唔可以向我細路低頭㗎嘛。火勢就唔好懶正義啦。誒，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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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走去邊啊？去我府第度避下啦。哦。我聽佢哋講你冇做官㗎。哦，係我阿爹喺揚州做官嗰陣時喺度住嘅，佢知道咧我會嚟呢度上任，咁佢就安排我喺呢度住啦。九姑娘，你條頸好得意啊！呢條係羊頸鏈嚟㗎。哦，點解你有條羊頸鏈嘅咧？我住喺西方嘅時候買嘅。哦，點解你會住喺西方咧？點解你咁多點解嘅？唔好意思，我好奇啫。咁你點解要翻嚟嘅？我唔係住喺開封㗎，我住嗰度要過橋㗎。哦，過橋一個人住啊？係啊，我爹娘留低㗎。我間屋係我爹娘留低嘅。你爹娘係咪已經過咗身啊？你點知㗎？佢哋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就留低咗我，我就翻嚟咯。你咧？我爹娘我佢都死咗，其實我身世好凄涼。我知㗎啦，佢哋講咗俾我知㗎啦。點知㗎？係啊，我其實咧想問你一個人住嘅？係除咗啲客人之外咧，我仲有兩個朋友啊，佢長期喺地底下生活嘅。我真係意思話佢哋住喺地牢下邊嘅。哦，你真係好風趣啊！仲好風流添。你到步冇幾耐㗎？哦，係啊，我翻咗嚟1年到啦，喺李公子個絲綢廠嗰度做嘢。不過咧，嗰個李公子啊，係正式係嗰啲花天酒地嘅富二代啊，唔識得打理工廠之餘啊，仲成日對我哋，我所以咪走咗咯。李公子人當聞名天下，咁佢有冇對你？冇，我梗係唔俾機會佢咁做啦。真係好羨慕你㗎。你可以其實咧，我好羨慕佢啊，我覺得有咁多係就係，不過咧就冇乜自由咯。冇自由？其實我從小真的被安排好了，向大力為我鋪人生的道路，包括學業與事業，每當般的路途。朋友和情人也為我安排好，我很感激，但很可惜，城中的千金知識，哪有氣息？要生溫養，連性格都差樣，我甚至認為女人在世間要絕跡。直到遇到你才找回女子的美，最重要是你這份愛在你，我意思係愛在你。其實兩樣都有嘅。其實我從小就習慣一樣生活了，每日無常。